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職場問答大會啊！我哋職場問答大會咧，通常都會喺 YouTube 或者 Instagram 直接會見大家啦。但係我哋今日咧就搬咗嚟我哋誠品啊，尖沙咀誠品3樓，好多謝咧 Hong Kong Podcast Community 俾咗呢個機會我哋，同埋誠品俾呢個機會我哋啦，俾我哋同傾同人即時傾咧，同多 club 一齊協辦製作嘅職場問答大會咧，可以同現場嘅觀眾咧去見面嘅。咁我哋職場問答大會係咩呢？咁其實就係一個平台啊，一個大會，俾一位管理層同埋一位職稱一齊咧坐低傾下偈，係傾下偈嘅啫嚇，係啦，亦都唔係擂台嘅，係。咁我哋咧由咩呢？其實我哋已經拍咗一季㗎啦，一季我哋有10集啦。我哋咧由老細放工仲 WhatsApp我好冇覆佢呢？去到咧張師3日就 quit 啦，係咪咁 jumpy 呢？我哋今日就嚟到呢一度啦。我哋今日咧好開心。好多謝 Lockup 嘅贊助，我哋咧同傾同人即時傾一齊搞嘅職場問答大會，依家去到第2季嘅第1集，喺誠品3樓去見大家啦。咁咧 Lockup 我都想介紹一下，係好多謝佢嘅贊助。Lockup 咧係一個咧專為創業者而設嘅線上學習與交流嘅平台啦，透過實戰課程、一啲導師嘅經驗同埋同濟即係 community 啦，咁咧去幫創業家。幫你去做出更快、更精準嘅決定嘅商業決定啦。咁我哋同傾同人即時傾係咩呢？我哋就係同職稱同埋企業就係一齊行一齊傾。職稱咧線上線下嘅情緒支援輔導啦、服務啦，同企業咧就係支援佢哋跨代共融、跨代團隊嘅發展嘅。佢事不宜遲啦，咁我都想介紹下，其實點解我會有份稿呢？其實我平時就即係冇咁大沓嘅，咁但係咧因為我要介紹 Teresa 嘅 background 啊。咁 Teresa 嘅 background 咧都好豐厚啊！咁 Teresa 啦，係 Aqua Restaurant Group 嘅人力資源總監，係啦。大家好，係啦。咁唔知大家應該可能喺 Instagram， 就算你唔記得個名都好，你都會認得嗰個咧就係你望住成個大海落地玻璃，好 chill。我去咗食飯，我去咗食飯啊！我就係點啊？So romantic 係咧，真係很難忘。仲有咧就係好好食咯，係啊，都好多謝 Teresa 咧，佢咧去相信我哋啦，咁亦都係我哋即時傾嘅其中一間支持嘅企業嚟嘅。咁 Teresa 其實喺人力資源管理方面咧，超過25年嘅豐厚經驗㗎，橫跨零售、飲食同埋高級酒店業嘅。喺加入 Aqua Restaurant 之前咧，佢同多間嘅國際知名咧嘅集團咧擔任過人力資源總監嘅，包括咧就係合和實業啦、澳門新濠天地啦、Rosewood 啦、半島酒店啦，都分別喺北京同埋上海長駐工作過嘅。2016年咧更加榮獲大中華區年度酒店人力資源獎嘅。咁喺今年咧 Employee and Experience Awards 咧都分別做評審啦，喺2025年嘅 Inspire HK 都做講者嘅。好。辛苦晒，好犀利又犀利。係，所以點解要告啦？跟住咧，咁 Emily 啦 ，Emily 咧喺飲食界嘅經驗都唔少㗎吓。咁咧 Emily 咧真係名副其實嘅 Gen Z，即係00後啊，0幾啊，講唔講得㗎？哦，01啊，01呢啲就講得啦。我呢啲開始唔想講㗎啦，已經係啦。咁咧佢就喺1年咧做過酒店嘅餅房啦，幾個月嘅宴會酒店啦，我都要用稿㗎。咁咧就係暑期工咧喺爆谷店嗰度整個爆谷啦。中學咧已經開始返緊茶記嘅暑期工㗎啦，係啦。當時係34個半最低工資啊，34個半都好似冇差太遠啫。好啦，嗱咁依家啦，我哋今日嘅主題，我哋每一集都有主題啦。今集我哋職場問答大會嘅主題就係返工3日就想 quit。現代職稱點解咁 jumpy？ 咁我哋請嚟咧就係飲食集團嘅 HR， 同埋咧都做過飲食嘅咧職稱，我哋一齊咧傾下偈啦。咁我哋其實職場問答大會咧有經典嘅，我哋就有個職場快問快答嘅。嗱，唔准諗，即刻答2選1啊！做得長定做得短？短。你唔准諗，即刻答喎，張師。係做得短。係點解咧？我反而想知，即係管理者唔係想人哋做得長嘅咩？因為其實長短唔係一個衡量嘅，我諗係即係入嚟個 quality 或者佢嗰個 passion 啦。咁不論長短，其實而家真係大家想 explore 多啲唔同嘅經驗嘅，咁所以唔一定係用時間去衡量嘅。你呢？
我自己覺得做得長反而個人工冇話跳得好多咯。咁但係做得短，我每一份都會有少少調整。哦，OK，好，再嚟咯喎！職場快問快答，唔准諗即刻答 full time 定 part time？ part time full time OK，你係咪 part time 緊啊？而家？我而家 full time 緊嘅。哦，咁點解咧？點解唔 part time 咧？我覺得而家嘅 Gen Z 會中意 control 自己啲時間多啲咯。咁 full time 就好似有啲困身咯。因為 full time 你會，因為始終係建立個關係同默契啊嘛，即係你多啲去俾個同事有適應啦，有攞到 experience 啦，understand 個 industry 啦，同啲同事認識多啲啦。咁但係其實我哋而家都有啲方法可以配合到兩樣嘅，即係我哋係 full time，但係你可以揀你嘅時數。係啦，即係你可以揀係啦 flexi hour exactly 係啦，咁所以同事其實真係自己一份子嚟嘅，但係你可能同一個 full time 一個禮拜翻足5日，但係你話我揀翻2日3日，但係喺個即 relationship 上面你都係一個 full time 嘅同事。好嗱，唔准諗即刻答落入嚟，職場快問快答，做死一行定係咁轉行？我會揀做死一行都冇所謂。都冇所謂。係咁，點解你做死一行呢？因為如果對我依家冇乜經驗嚟講呢，咁其實再跳嚟跳去，咁即係其實個經驗就斷咗啦。咁如果我再出翻去其他工作嘅話，咁我個工作經驗係咪斬咗呢？咁我做到30歲啦，咁我仲係收緊 junior 嘅錢啊。哦，OK。因為如果你講緊行業呢，即係其實你個 knowledge 或者你 skills 有時係 transferable 嘅，即係譬如我做 HR，咁你 define HR 係一個行業定還是可能我做個酒店啦，可能我做個 restaurant group 啦，可能我做個 retail 啦，咁但係我啲 skills 係可以 transfer 噶嘛，咁所以行業為即可能都俾到你新鮮感，咁唔一定要做死一行，但係你自己嗰個acquire 咗嘅 skills 或者個專業咧，可以擺喺唔同行業裏邊嘅。好啦，又嚟咯喎，唔准諗即刻答，職場快問快答，人工定係開心？人工啊，開心。人工開心。點解？人工高喎。因為你會 money cannot buy happiness。係啦，即係我諗開心，你可能或者翻工遇到一啲壓力，你就會 quit 啦，係咪？你 quit 咗咪又冇錢，咁你不如做一份開心嘅，但係令到你日日都好想翻工嘅。我覺得我嘅快樂應該嚟自收工，咁所以翻工其實翻咩工都差唔多。我仲以為你話我嘅快樂嚟自於人工，都係嘅。好啦，嚟咯喎，好，唔准諗即刻答 career 定係 job 呢？一定 career 啦。我諗係 career。係你話一定 career。其實我想問下，因為我其實同我啲同事都有試過呢一個條問題啦。想問下 career 同 job 你覺得有咩分別啊？career 係有個 advancement 嘅，即係同埋 development 嘅。咁如果你係個 job，你就係每日我完成咗個 task，即係當你喺個 restaurant 裏邊我斟咗杯水俾個客人，定還是我 career 有我可能最初有少少個 step 係個 junior， 去到我可以晉升到 supervisory， 晉升到 management， 甚至我 own 一間 restaurant 都係一個 career 嚟噶嘛，所以我諗一定係 career 嘅。你依家已經諗 career 啦喎，因為我覺得 job 都係短視咯，咁 career 就長遠啲為主。好，咁最後啦，係啦，就係 life 定係 work 咧 ？life 而家講 work life integration 啦，係啊，都唔係 work life balance， 所以分唔到啦，真係 integrate 咗啦。你依家分唔分到啊？我而家物理上分到，精神上，因為你始終你工作裏邊可能牽涉好多人啦，或者個環境啦。譬如頭先我啱啱見到，我公司架船行過喎，咁樣，咁你可以話我係火工噶嘛。咁但係我覺得好開心喎，見到自己啲同事咁。所以我諗呢個就已經 integrate 咗咯。即係收工都要做翻工嘅嘢。但係嗰啲唔係做嘢嘅，係你 enjoy 即係見到已經嫁咗俾公司，菜過你，都唔係嘅。我諗work 已經融合咗，同埋有時已經代表咗你自己嘅。係啊，當你好中意
嗰份工作嗱，好似咁，譬如我做 HR 或者我做咗好長時間 hospitality， 真係有啲朋友會打電話問你，我想問下你一啲HR 嘅嘢嚇，或者我想問下你一啲可能關於餐飲嘅嘢啊咁其實你已經代表咗你個 work 喎，咁好似分唔開係我自己個 personal branding。好似都黐住咗喺份工度，喺我個工作。當然我有自己嘅生活啦，即係我有嘅興趣，我有我嘅，譬如我中意跑步咁樣。咁但係好大部分你接觸嘅人都會睇翻，咦？你生活裏邊融入咗呢樣嘢，或者你去食飯好得意㗎。我哋去食飯咧，可能即時除咗即係你係已經係過緊自己生活啦，但係你嗰個同嗰個人嗰個做 service 嘅人係點咧？或者我以前一班同事好得意啊，工程部就會望下啲冷氣餐飲嘅就會望下啲杯碟職業病係啊，即係你會融入咗喺生活裏邊咯。我覺得好似工作係咪定義咗成個人生咁？工作定義咗成個人生，即係點？係啊，即係收工嘅你同翻工嘅你係同一個人，但係喺 Jane C 嘅角度會唔會係其實兩個人嚟嘅？我有兩個人格。佢同緊你講兩個人格，咁 respect 個 personal life 嘅，即係我唔係嗰種會 WhatsApp 嗰啲即係要即時覆啊，唔係嗰啲嘅。唔會 WhatsApp 同事嘅，唔會係都唔好 WhatsApp 我。咁但係喺你話係咪已經冇咗自己咧？又唔係嘅，即係你翻工都係你自己嚟噶嘛。你會唔會翻工另一個款咧？我覺得我會嘅。翻工係同自己有咩分別㗎？即係你睇到 Emily 依家好似好難答咧，其實佢都有苦衷嘅，係因為佢老細喺前面。係咁，你當佢唔存在先啦。我哋都會繼續問你㗎啦。可能係一啲即係時間嗱，你頭先話你 Jane C 01嗬，但係我做咗25年嘢，即係我今年2026年。你有冇25歲啊？我25歲啦。咁當然我經過25年即係超過嘅磨練。咁你話係咪即係翻工另一個樣咧？我諗我係會覺得翻工都要覺得好自在。係啊，我都係。即係去表達自己，去或者面對你上司啦，面對其他同事啦，或者甚至工作上面會有衝突㗎。咁但係我會做翻自己覺得啱嘅嘢。咁我就唔需要分開。翻工嗰陣時我咪要，或者咁講，咁係咪翻工嗰時假啲啊？我又唔想啊。所以我反而未必嗱。頭先好似講到你係咪將個 life 唔係你咪將個 work 帶咗去 life？但係我可唔可以而家調翻轉，或者其實 Jane C 都係你係將個 life 帶咗去個 work 度。我其實我想講我有咯，係啊，即係我將我嘅本身嘅 personality，雖然我係主持人，但我都好想分享，係即係我都有將我嘅 life 咧，即係我本身嘅 personality 咧，其實我直接帶落去工作㗎，即係我都係一個真誠嘅人啦，我都會有情緒，不過可能你要收一收咁樣，跟住我都會即係當係大家係朋友咁樣，係啦，跟住都用翻我本身可能喺 life 放工嘅價值觀去做工作嘅事咁樣，係啊，同埋我都好開心，即係喺工作入邊即係做到我自己嘅時候咧，所以識到咁好嘅 partner，識到 Hong Kong Podcast Community。係啊，所以先即係呢啲嘅合作，我哋都係好 value 咯。同埋我認識你啦 Teresa， 其實我真係，所以嗰日我同你講啊，就算合作唔到咧，我都想同你做朋友。非常係啊，因為就係將個 life 搬咗去 work， 或者我將個 work 我都深入咗啲 life。如果唔係咧，朝九晚六咧係勁辛苦，對我嚟講勁辛苦。係啊，咁睇嚟你係好有 passion。我有冇 passion？有係啊，所以我覺得工作係要揾一份自己中意嘅工。我同埋我都想帶翻嚟今日嘅主題，就係呢，即係咪 Jane C 真係好 jumpy 呢？其實有份研究顯示呢 Jane C 呢平均做嘢呢得1.1年嘅啫。係啦，我都聽過啲 friend 或者有啲同事啦，你睇我啲同事都叫啲 friend 啊。咁呢就係話，其實佢哋做第2年呢已經覺得自己做得長啦，好勁㗎啦咁樣。你好少聽啊，係咪啊？係你嘅年代，唔係你嘅年代，係即係喺你嘅經驗咧，係咪比較少？又唔係啊！你頭先都介紹過我嘅工作，其實我真係翻去數下咧，我都做咗10份工嘅。
即係其實我都係一個 Gen Z 嚟嘅，如果咁計喎。咁但係點解咧？我諗即係頭先我話唔係計長短咯。咁但係我其實我即係當時啊，即係啲人都睇啊，你係好啱啱 fresh grad 啊咁我頭一年其實我都轉咗3份工嘅。咁但係咩原因咧？可能同自己讀嗰個專業冇一個 focus， 即係我唔係讀一個專業一定要做嗰樣嘢，咁所以我有選擇咯。咁我有選擇嘅時候，我第一份工係選擇咗自己好中意做嘅嘢嘅，就係做即係 HR 裏邊 training， 但係間公司執咗。咁但係佢未執之前咧，其實因為你會我見咗好多份工嘛，咁所以咧人有見完份工會 call 我，我哋呢度就好似你咁講啦，可能當年我都係睇錢嘅，即係俾多幾千嘅即刻。即係就算我好中意嗰份啊，我老闆好好啊，我學咗好多嘢啊咁，但係我都 quit 咗，咁啊去另一份，但係我發現原來嗰個工種完全唔適合我嘅，咁可能即係試過，因為由讀書個環境去到做嘢個環境，即係你係付出去做嘢嗰個，咁我話我呢個行業我真係唔係好識喎咁又俾我再揾到有好多機會啊，因為咁所以又揾到，所以其實係咪 jumpy 咧？其實即係睇個過程啦咁我頭先講話10份工數手指咧，我每份工大概留3年到啦。咁唔係話到3年要轉，算好長㗎啦，而家都差唔多啦，但係唔係我只係3年咧，我有最長嘅一間公司可能都做咗9年啦。咁但係點解去3年咧？因為喺嗰間公司裏邊我有 movement 嘅，即係可能有升職。可能有轉唔同嘅酒店係咁變咗。我3年裏邊，第1年我去學習，第2年我去即係改革，第3年我就已經覺得得心應手啦咁又有另一個 opportunity 嚟啦。可能我由 training 做咗 HR，咁所以我又係喺 HR 裏邊又要學習，跟住又即係又再建立我嘅嘢，跟住第3年又好得心應手。咁所以你話 jumpy 你可以係喺唔同公司裏邊啦，但係亦都我都鼓勵嘅，即係喺同一間公司裏邊去發掘唔同嘅嘢咯。即係你啲員工 jump 唔 jumpy 咧？好多人都會覺得餐飲本身係一個即係比較 jumpy 啦，但係我諗係因為個工作嘅強度啦。但係如果我而家嘅公司咧，其實大部分管理嘅同事或者 senior 啲嘅同事咧係做咗好耐嘅。即係我公司其實我25年啦，咁有啲同事真係做咗23、4年啦，有25年嘅都有嘅。咁所以其實咁你話而家有冇咁樣嘅同事咧？都有㗎，即係我哋有位assistant general manager， 佢都係由 trainee 開始做嘅。咁係咪一個 model 咯？咁但係如果新入行嘅同事係咪跳得好快咧？有好多原因嘅，包括而家個經濟狀況啦，包括即係工作真係同事係辛苦嘅。咁但係我仲會睇到一樣嘢，有啲同事係出咗去會翻嚟嘅，係啦，即係。嗰一刻你心癢癢想出去試下，可能你講嘅原因啦，即係係咪要跳咗先至會加人工啊咁？但係跳咗出去原來唔開心嘅。你唔會嬲嘅，唔會嬲佢走咗又翻嚟嘅，冇辦法啦。但係跳咗咪真係多啲人工。所以提大家唔好走得樣衰。點樣先係走得靚咧？即係俾做到係啦，即係一路表，即係你到可能 handover 嗰下，你都係好好地做啦。咁其實冇問題㗎。你最短做過幾耐咧？應該真係1日啊！1日啊！我都見過啊。你有見過？即係我即係自己部門都試過啊。翻咗1日，第2日還翻。係咯。點解咧？問下當事人先。我覺得好似浪費緊生命咁。嗰份咩工嚟？講唔講得㗎？可以嘅，但係唔係餐飲咯，都係啲炒散。咁就全日都係重複性做緊同一樣嘢。跟住咁頭1-2個鐘覺得好正啊，咁樣即係一路聽住歌一路做啊，好正啦。跟住第2個鐘發現哇搞唔掂，我仲有8個鐘。係做咩㗎？嗰啲淘寶嗰啲貼紙啊。但你去之前你預咗㗎嘛？你唔知因為係我啲朋友介紹，跟住佢哋話好正啊，好爽，冇嘢做，即係全日就聽歌啊，跟住好 relax。點知發現我好唔 relax，因為呢，咁啲 friend 一齊翻嘅，咁咪傾偈咯。咁傾第1個鐘其實咩都傾晒㗎啦。咁全日流長都唔知可以
點過啊？但係我啲 friend 唔知點解可以翻到成年咯。因為佢睇嗰個係 job 唔係 career 咯。 Exactly。係啊，咁咁其實長嘅工我都有翻過嘅。係啦，你最長翻去幾耐？咁最長應該差唔多2年嘅，咁係一份 part time。即係唔係依家嗰份？我唔係依家，因為我都係25年畢業，咁都係 fresh grad，都係做咗冇耐 full time 咯。咁點解呢？點解會留咁長呢？即係因為你已經超過咗我哋 Gen C 嘅1.1年啊！哦，係啊，點解要留咁長呢？有你有2年啊！係咁，因為都高人工嘅，咁而且個 workload 咧都都少嘅。都係我應付到，係啦，而且啲同事又好啦，係。咁其實都冇乜嘢可以挑剔咯。咁點解要走呢？嗯，係咪因為依家嗰份更好？因為點解走呢因為而家都翻 full time，咁嗰份 part time 嘅話，咁最多都淨係可以翻到2日，咁其實揾唔到食咯。咁加上其實而家係有一個新嘅僱員條例嘛，咁係以前就話168啫，咁而家係直頭更 harsh 咯，咁就係翻係418，以前係哦係418 168係斷食，我都有嘅。 sorry，係啦，咁即係以前你唔即係啲僱主唔揸正你做，咁咪唔俾個有薪假你咯，咁咪可以當 full time 咁翻啦。其實而家唔可以噶啦嘛。所以依家就變咗你要謹慎地揀一份工你中意嘅。都冇話好謹慎嘅。但我問翻主持啊，即係你覺得做短同做長有乜，即係有點解一定要做長呢？嗱，終於有得發表啦，好開心。其實我都好想俾人訪問，因為我都訪問咗人哋咧10次㗎啦，係啦。點解呢？其實我覺得做長同短呢，背後係講緊你份工俾你嘅意義啊。係啊，短就可能你一係佢就你 passively 你被動地短啦，一係你主動地短啦。主動地短可能嗰份工唔適合你，係或者你更加揾到你自己。係啊，咁嗰份工就算你做得短，其實都有意義，就係俾到你下一份工，你知道你想要咩。係啦，做得長咁亦都有佢嘅意義，冇可能未必係做得好開心，或者嗰份工好有意義，可能係佢嘅人工，可能 cover 到你依家嘅需要。咁所以即係做得短長，嗰個長短其實背後係嗰個意義咯。咁 Emily 你覺得做短同做長有乜嘢好處或者唔好處呢？ HR 問緊你。做短呢，咁我真係了解多咗自己好多。咁你以前可能揾工，你淨係揀個錢啦。咁原來發現因為其實我都做過好多餐飲嘅，咁好多短嘅工都嚟自餐飲啦。咁點解嘅？點解嘅？係因為其實呢，我自己體能可能偏差，咁翻一排呢，咁個背脊就超痛啦。咁加上我扁平足，咁就好辛苦啊，痛到入咗醫院添啊，照晒 MRI，跟住就覺得原來我唔係翻工體質。你唔係翻餐飲啫。係啦，係啊。咁亦都可能係餐飲你多經驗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啲工作好容易你即係好容易上手嘅，咁變咗好容易被取代嘅，係咪？咁但係你一知道自己即係唔係唔中意唔適合啦，咁有乜嘢適合自己呢？其實我都未知係有啲咩好適合自己啦，咁所以都 explore 緊。咁 right now 咧就揀翻同自己 major 最相似嘅工咯，係就係我讀 fashion 嘅，咁當中都會涉及好多 marketing 啊，同埋一啲市場學上嘅嘢啦。咁而家都係翻緊 marketing。所以又唔關自己想唔想做長或者短。如果你入到一份用到你嘅專業啦，即係你讀書嘅時候，而嗰個工作環境令到你覺得有 career 啦，你都會即係留耐嘅，係咪？咁所以未必真係個 Gen Z 就會 jumpy，只不過佢哋未有機會發揮自己啊。咁而個 market 裏邊佢見到，可能就係因為未有經驗。咁所以可能入任何一個行業，首先你要累積咗一啲經驗。有啲人都講笑㗎嘛，即係第一次啱啱 fresh grad 見工就好想你有經驗㗎嘛。咁但係你何來嘅經驗呢？咁但係你累積埋唔同地方做過嘅嘢，未必係揾自己唔啱啲乜，
調翻轉，當你嗰陣時係做緊可能真係一個 part time 一個 server 嘅時候，嗰啲你有做到啲乜？呢啲就係你嘅經驗啦。咁經驗咧就去帶你下一份真係可以做得開心，又有錢又有開心嘅工。好，我變咗主持人。咁我想問下，因為我要做翻呢個主持人，我想問下咧 Teresa 啦，咁你有冇試過咧？就你頭先話有啲人留一日啦，你有冇試過嗰個人係留好短嘅嚇？但係你好想留住佢咧？有咁係咩特質咧？點解？我諗嗰次即係可以 share 少少係比較特別嘅經驗，就係因為我去 interview 一個 candidate， 我會話俾佢知公司情況係點樣。咁佢翻工嘅第一日咧，佢遇到其他可能唔係 direct report 俾我喎，咁而佢發現，咦，我 report 嗰個唔啱，即係好唔中意啊咁，於是佢就走啦。咁但係其實如果為咗一個人走，而嗰樣嘢係我可以處理嘅，或者我已經處理緊嘅，咁我就會覺得即係唔值得啦咁而只不過因為大家未有個 trust 啫，而你用一日時間，因為其實佢放棄咗舊嗰份工㗎，即係我就會覺得佢唔係即係攞誠意係啦，咁所以我又會覺得你點解係咪可以用多少少時間去試下呢？而佢真係為咗嗰一日係因為對住嗰個人，佢覺得唔中意咁，所以我都會留㗎。咁最後有冇留到啊？最後冇。因為佢唔知點解咁驚咧，咁不過可能都係佢嘅 short fall 嚟嘅，即係佢會睇到你。始終我哋好多時真係一個 team 噶嘛。咁今日你唔中意個，可能下次你又唔中意第二個，咁所以佢留唔到。不過我都試過再有即係個 position 再 open 嘅時候，我有問翻佢嘅即係而家個份做成點啊？有冇興趣再考慮啊？咁佢有考慮過咯。咁佢有咩特質你咁想留佢呢？即係你都再 approach 佢喎。佢有咩特質呢？咁我都係 interview 嘅，即係一面之緣或者對一日嘅啫。咁我諗我做 HR 需要嘅幾樣嘢，佢都符合嘅。即係從佢個 past experience 啦，即係佢以前都都係做 HR 嘅。咁即係我要求嘅嘢就係 confidentiality 啦，honesty 啦，同埋一定有個 caring 嘅。咁我覺得佢係做到嘅，係啊。咁 Emily 咧，你係為咩而留咧？你講緊依家幾時都得㗎。我覺得即係如果有呢個走嘅念頭一開始，咁一定係關於健康先啦。咁如果真係搞唔掂嘅，咁一定會走，咁咩都留唔到你。咁如果第二樣嘢，我覺得就係錢啦。咁如果錢都走唔到嘅話呢，咁應該就因為係員工嘅關係好好啊，咁就令到你唔捨得走。咁我當初都試過返 retail 咧，咁 retail 都知道好多人工又好攰啦，咁但係我都留咗成年，咁就係因為啲同事關係真係好好，但係就同時都浪費咗好多時間啦。我自己覺得，即係有呢啲時間點解唔返下 intern 咯？咁你會點樣揀？唔好話揀老細啦，你會點樣揀公司呢？Emily 又好尷尬啦，即係因為老細喺度，係啊，或者你咁樣講啦，即係你點樣？你睇重一間即係公司，因為好多工㗎嘛，你即係周圍揾都得㗎喎，係啊，咁點解會揾佢呢？我覺得福利都好重要咯。咁而家我覺得 Gen Z 最睇重一定係有冇 work from home 咯。係啊，係啊，係因為普遍係。你收大家同一份人工，但係你要5日都喺公司，咁其實爭好遠喎。係。嗱，咁我想最後啦，我想問下呢，就係其實大家點睇工作啊？因為我哋一路都係講緊工作啦。咁其實大家點睇工作呢？即係我呢，想介紹一本書嚇，喺你哋可以諗下點睇工作啦。呢本書呢，叫企業初心，咁喺誠品呢可以揾到嘅。咁呢，呢本書呢，我一睇嘅時候呢，其實我發現好 amazing，因為我見到佢如何定義工作呢，佢第一句已經震撼咗我啦。佢話工作是愛的體現。哇！咁記唔記得呢？嗰個就話係愛定係責任啊？係窮啊！但係佢真係嗱呢一個呢，係佢係好出名地，佢係將
一間瀕死嘅公司 Best Buy 啦，佢知因為 Amazon 啊或者其他線上啊嘅 product 即係嘅公司出現嘅時候，其實就嚟死嘅，但係佢可以用人本即係人性化嘅領導嚟將間公司起死回生。咁咧呢一本書咧就係令到我帶翻去即係點樣睇工作啊。佢有個比喻咧，我覺得好印象深刻，好想同大家分享。即係佢話有兩個人都係幫間教會喺度揼緊石仔，即係喺度起緊一間教堂。其中一個咧，佢就覺得我依家喺度揼石仔，好辛苦；另一個咧就覺得我好辛苦，但係我喺度幫緊，即係俾緊唔同嘅人去敬拜神。你睇唔睇到個分別啊？就係大家做同一樣嘅嘢，但係就係佢工作嘅意義。咁所以我想問下大家咧，就係大家唔一定要講到咁偉大嘅，就係你點睇工作咧？工作對你嚟講有咩意義咧？我先都之前我哋傾過啦，逆向思維唔工作又有咩意義咧？即係我會諗，其實首先我都冇 define 工作嘅意義，我係 define 即係可以係打工係一份工啊，自己生意都係一份工啊，或者我可能有人湊小朋友都好似一份工啊，咁係嗰個生活嘅意義啊嘛。只不過你嗰個生活嘅 context 擺咗喺我今日要返9至6喺呢一個地方去做好我要做嘅嘢。咁你仲要做嘅嘢，你可能好似你頭先咁講，如果我要做嘅嘢譬如我做 HR， 我純粹睇到就係有啲人返工放工，即係加入離開，或者我要做出糧或者我要做 training 咁呢個就係一個 job 啦。但係如果我睇到係我見到啲人 develop 即係我都會啊，即係可能我已經見到啲同事唔止佢個人個即係事業嘅 develop， 可能我見到我識佢嗰陣時，佢只不過即係小朋友咁，但係而家做人爸爸啦拍拖結婚跟住生仔咁你又會覺得我同佢有一個聯繫，咁嗰個又係我攞到 achievement， 即係我攞到 satisfactions 嘅一個意義。所以我真係唔會去 define 工作嘅意義，只不過喺你生活裏邊，你會遇到好多嘢，呢個就係你個過程咯。但係你頭先都話我有份工可能返1日我都覺得冇乜意思，或者我返咗一個 retail， 我覺得係好似嘥咗時間咁。因為喺裏邊做嘅嘢係咪你會見到我諗係我會攞到啲得着啊，即係冇人返工除咗攞到 tangible 嗰嚿錢或者福利呢，仲有一個 intangible 嘅嘢。咁可能你識到好朋友啦，你頭先話，或者我覺得有人見到我好中意幫人啊，所以我做 HR 我成日覺得幫，所以我唔覺得你係 ST 人咯。依個又係一個好有趣嘅嘢。我係 ST 嘅，我仲係 I 添，係啦。咁但係我就係我份工係需要如果要做得好，我就一定要擺埋其他元素落去，即係如果我係一個唔係話 ISTJ 嘅 HR 唔好，即係我都好嘅。咁但係我聽落去好似好多人驚 ISTJ 嘅 HR，但係我計元素之後唔得喎，即係當我去做一個決定，或者當我去溝通嘅時候，我一定要 out of my comfort zone。咁我咪用另一個方法去達到嗰個效果咯。咁所以翻嚟工作嘅意義，如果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做 HR， 我有一個宗旨，我要守到秘密啦，我要即係 honest 啦咁同埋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呢兩樣嘢我都做得好嘅，我可以做其他行業嘅噃，我可以做即係其他專業嘅喎，但係我面對嘅係人，咁我一定要擺埋 caring 個元素咯。而我做到呢3樣嘢，咁我咪做好我個 career 咯，即係或者做一份工啦咁所以個意義就在於我知道我自己要呢啲嘢，而我知道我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可以係呢個 job opportunity 俾我嘅。我冇得無啦啦喺街度，喂，不如傾下偈咯。你都可以嘅，我幫你 develop 下都可以，但係嗰個人可能就唔理你啫。係啦，咁好驚嘅。咁所以原來反而係呢一個環境俾到我呢樣嘢啊。咁我即係其他環境未必俾到我嘅，咁我咪善用。其實係我喺佢度攞嘢啊。可能有時我哋會調翻轉，翻工為老細咁，但係我會覺得係我翻工為自己咯。我諗我仲停留緊喺work for money 嗰個階段。冇問題，你階段啱啱先開始。我都要㗎，我都要㗎。
即係攞自己時間去換取金錢嘅階段，應該係 right now 最 minimum 最 basic 嗰個層面。咁我諗之後呢，就係可以係進階啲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我而家返緊工係好有得着嘅，因為我自己啱啱出嚟做嘢，咁有人肯教你係好難得嘅事。咁我覺得career 嚟講呢係非常之fruitful 咯，我覺得。其實你講起 career 咧，即係有人教咧，其實都係對我嚟講啦，都係一個工作嘅意義啊。即係有時可能我啱啱出嚟嘅時候咧，都係我可以低幾千，但係我好想有個好好嘅 mentor，因為嗰幾千蚊咧，你買唔到一個好好嘅 mentor，係啊。跟住依個都係一個意義咯。咁我問個現實問題，如果真係冇咧，即係你唔入去嗰度，你都唔知噶嘛？係咪？咁如果你入到去，唔係未必點講呢？嗱，用老闆嘅身份去睇啊，即係有時 interview 啲人都咁講噶啦。我做乜又要俾錢你，又要俾你學嘢呢？即係有時都同啲 fresh graduates 講，如果你去見工，你同人講話你想嚟呢度做咩？學嘢啊咁我俾錢你噶嘛，我俾錢你又學嘢，係咪聽落去怪怪地啊 ？HR 我有嘢問啊，如果你 in 個 candidate 佢真係咁同你講呢，你係會真係會？咁冇所謂。咁你未諗通啫，係咪？咁但係即係我就想知啦。如果你真係未入去，你又點知你真係有人教你？你冇得捉住你，或者你就算咁樣問我啊，有冇人教我？唔會同你講話嚟到自己摸啦，冇人教㗎。你會點答佢呢？咁啊睇現實環境啦，即係如果覺得即係公司真係有 training 嘅，真係有一個program 嘅，或者冇嘅，真係唔緊要，其他同事會帶住你嘅，咁可能係佢哋已經覺得教緊嘅啦嘛。咁但係可能你入到去先係咩叫帶住我啊？原來俾條鎖匙我就已經叫帶住我啊！即係萬一你有個距離嘅時候，咁你又點咧？你又 quit 又再去揾，咁你都未必揾到。真係一個教練，有時亦都試過咁啊，或者有啲工作試過係一個，即係通常 interview 我嘅，可能都最後我 report 咗佢啦咁。咁但係可能佢自己有發展呢，可能佢請咗我之後返咗半年，我都試過嘅，即係跟住佢升咗去另一間，即係同一個 group 裏邊，同一個集團裏邊另一間酒店啦咁。咁我就冇咗個 mentor 㗎咯喎。咁但係咪就會諗咁啊？不如我嗰陣時梗係同個老闆講，帶埋我去啦嚇。咁但係未必做到噶嘛。係啊。咁如果遇到啲咁嘅情況點算呢？我覺得呢個都係自己一個 challenge 咯。咁冇理由你去到邊都有人帶住嘅。咁我覺得呢個就好睇自己本身，其實你自己有咩 value。你個人唔係一定要黐住人先至有 value，你都可以創造啲嘢出嚟。如果唔係，其實我請個 AI 翻嚟都得。最近有人咁樣問啊嘛 ，interview 嗰陣時，個 HR 問你點解我要請你啊 ？AI 做到嘅嘢嘅話，咁點解要開呢個位呢？係啊，個 candidate 唔知點答咯。咁點解要開呢個位先？如果佢覺得 HR 係可以呢個位，即係 AI 係可以做到呢個位，咁你要開嚟 in 我，嚟玩我，係啊。咁咧喺最後啦，最後咧，即係我哋講咗咁耐咧，其實我哋今日咧，其實都係想講即係一個職場，我哋想係點樣去揀一份工啦，或者係想點樣留住乜嘢嘅人啦。咁咧，其實我最想咧就係留住一個平台啊，就係可以俾管理者同埋我哋職青咧可以咁樣坐低傾下偈。係啊，呢一樣嘢即係其實如果公司咧可以做到，就係一齊咁樣可以坐低傾，互相去溝通，其實就係講緊有人聽嚇，最緊要唔係講啊，主要其實係聽啊咁樣。所以呢個都係點解我哋會有職場問答大會呢一個嘅起初啦。咁亦都係想俾大家就係有一個平台可以互相去聽啦咁樣。咁所以今日好多謝兩位，亦都好多謝 Hong Kong Broadcast Community 同埋 Dot Club 咧，去俾我哋喺誠品3樓 Mini Forum 去同大家做呢個分享，係啦，咁就係咁樣，多謝你，多謝 Emily，多謝晒。